喺徐媽媽50年台灣嘅老店，而家已經去到3代人啦。出邊咧可能有啲某啲嘅係合成嘅，係啦，好快速咧就去做到嗰啲腐乳咧。工場啊、工廠嗰啲做到咧，咁佢哋唔係嘅，佢哋每一個腐乳咧最低佢都要喺個自己嗰個倉咧嗰個發酵倉嗰度咧，要起碼要2個月60日先至可以攞出門店賣。好啦，到門店賣到你手嘅時候咧，識食嘅人就知道啦，未食得㗎，未食得㗎，你喺屋企咧都仲要放2個月，前後4個月係最好嘅。係啦，所以咧要俾時間去發酵，而唔係超級市場嗰啲咧一打開有味精嘅就即刻食，唔係嘅。同埋佢有少少技巧，但係佢如果擺得越耐嘅時候咧，佢嘅腐乳咧係越純㗎。你要買腐乳真係要認住徐媽媽，越深色就係因為佢發酵嘅時間足夠，係啦，個味道係再純再濃嘅，係好嘢嚟嘅。OK， 深色唔係變壞，亦都唔需要擔心。OK， 另外一樣嘢就係你會見到咧，見唔見到有啲粒粒啊？你唔好以為佢變壞咗好驚喎。點解你哋買嘅腐乳會有粒粒嘅？我覺得好得人驚，好驚喎。嗱，呢一啲咧係正常嘅 ，OK， 係鹽霜嚟嘅。佢話通常咧，佢唔喐佢嘅情況底下，唔 shake 佢嘅情況底下咧，佢就係喺由下面咧結鹽精結到上面嘅。咁呢啲係蛋白質嚟嘅，原味嘅豆腐乳。先俾你哋望一望個樣好唔好啊？啲豆腐都有大大細細啦，係啦，大大細細啦。好，另外非基因改造嘅大豆啦。好啦，微辣，即係話我仔都食到嘅微嘅辣。因為有時咧腐乳加少少微辣咧，係啦，加少少咧辣椒嗰個微辣咧係好惹味嘅。嚟試下個微辣先。嗱，我準備咗啲麵㗎。佢呢個微辣咧，對於我嚟講係覺得唔辣嘅，但係佢一定要有翻少少微辣嘅感覺，但係一啲都唔辣嘅。其實紅穀係好有益噶，係一個養生嘅，係啦，亦都係啦，譬如胃氣脹啊，頂住啊，唔舒服各樣咧，呢個係徐媽媽嘅養生嘅設計嚟嘅。佢哋台灣叫做南乳嘅腐乳，但係咧個味道，香港嘅南乳係特別鹹噶嘛。係啦，香港嘅南乳嘅腐乳係特別鹹，佢哋呢個咧係甘甜嘅。嗱，你會見到嗰個紅穀咧，佢呢個色係好靚噶，係啦，天然嘅色素嚟嘅呢個係，呢一個會再濃味啲嘅，會有甜味多啲嘅，麻油川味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會辣少少啦，有啲係少少麻麻地嗰個感覺嚟嘅，呢個係你會見到佢冇豆嘅，呢個係咧好微嘅辣嚟嘅，因為你見到少少紅色啊，係啦，唔會好辣，但係調味嘅啫 ，OK 係調味嘅，咁呢個係白麻，呢個係麻油為主啦。總之就係出前丁丁嗰個麵，出前丁丁嗰個麻油麵嚟，中意出前丁丁你就買咯。都係好少嘅微辣，總之我而家 excited 好似食緊出前丁丁麵啦。咁呢個如果中意辣嘅人咧，唔要微辣，要特辣就係呢一隻。哇，特辣咧倒出嚟咧，你睇佢啲油係橙色噶。我而家呢個碟都係橙色噶，你睇呢個都係橙色噶。食多陣。而開頭咧唔係好辣嘅，慢慢上。但係呢個係升降機。呢個特辣都可以接受喎，因為我加咗啲麵啊嘛，辣唔辣係辣嘅，但係佢辣得嚟咧唔係死辣嘅，佢係好腐乳、好有層次嘅辣嘅。OK， 呢個我唔知應該有冇人買啊？呢個係大辣臭豆腐，有冇人食過？呢個？呢個係好辣嘅，好臭。OK， 嗱，所以你會見到佢發酵咧有啲黑色嗰啲咧係正常噶吓，呢個原味一定要買，或者微辣一定要買。OK， 其他嗰啲咧就係各有喜好，自己去揀啦。佢已經發酵咗2個月咧，先至會俾貨我哋嘅。然之後佢翻到屋企，你最少2個月，你就唔好擺落雪櫃，就可以食用噶啦。OK， 咁但係到你發酵完成啦，2個月，你擺3個月、4個月都冇問題噶。但係你一開口嘅時候，你就必須要放落個雪櫃去儲存，同埋一定要用
定要非常之乾嘅筷子，唔好影響到佢嗰個本身，因為佢都係一個發酵嘅食品啊嘛，得唔得？要乾淨，唔可以掂一滴水嘅。係啦，唔可以一定水，咁啊筷攞出嚟就快開，就唔好擺喺個飯台嗰度。你要一嚿撩一嚿，你要一嚿撩一嚿，唔好你食幾多撩幾多。